大家好啊，我係 Tiffany， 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燉湯，就係花旗參乾螺頭燉烏雞湯。今次呢個燉湯我加入咗花旗參，而整個燉湯嘅主要功效就具有補氣養陰、清熱生津嘅功效，特別適合氣虛、陰虛、熱氣同埋經常牙齦嘅人士飲用。而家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睇下材料份量先啦。今日嘅材料有花旗參、乾紅螺頭、去咗核嘅紅棗，仲有竹絲雞。首先就將啲花旗參、乾紅螺頭、去核紅棗一齊洗乾淨。咁呢個乾紅螺頭呢，我買嗰陣呢已經叫佢哋幫我切片啦，咁所以洗乾淨之後呢，就唔需要浸嘅，咁洗乾淨之後就可以直接備用噶啦。跟住呢，竹絲雞，咁先洗乾淨，一陣間呢就會飛水。咁竹絲雞呢，凍水落飛水，咁竹絲雞飛水之後呢，就可以用清水去沖翻乾淨佢，然後備用。跟住呢，就預備一個燉盅。咁如果材料準備好嘅話呢，就可以將全部材料擺落個燉盅裏面。跟住就加入滾水，咁最後呢，就冚蓋用明火燉佢4個鐘。今日同大家分享呢個花旗參乾螺頭燉烏雞湯就已經煲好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嘅話呢，就記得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哋個 channel 啦。如果大家對其他材料個功效有興趣嘅話呢，就可以睇翻下邊嘅資訊欄呢，就可以睇得翻噶啦。咁下星期再同大家再見，拜拜。